睇下我嘅頻道先，影片啊，最近更新竟然係3個月之前，係超耐先更新喎。Hi，大家好，我係 Cyrus。今日我哋終於嚟拍片啦，因為真係超耐冇更新。如果你今日再拍咧，就係呢個 Roblox 裏面嘅 Grow a Garden。Grow a Garden 係突破咗1000萬人遊玩，係真係好誇張。係，我都有玩嘅，但係就冇拍俾大家睇。今日我哋要教大家就係點樣去掛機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首先你要去商店呢度先啦，之後就去搜尋一個連點器，連點器一個，之後就碌去下面。第一個我會推薦大家用一個係初級嘅連點器。OK，咁你就開啟佢啦。裏面都係有啲廣告嘅，就咁講開始。要開始字先。之後我哋撳開始。少少。就呢個創建新嘅配置，我哋揀一個多點模式，但係單點就夠啦，單點就會有一個連點器，有一個一字，有之後啦，之後就去種子，揀你想掛嘅嘢，例如我想掛個 Amber Lily 最勁稀有嗰個啦，之後就撳一撳佢啦，將呢個1擺喺個 No Stock 嗰邊，就撳開始就可以開始掛啦。如果你唔想佢1秒撳咁多，佢平均速率咁高嘅話，你可以撳個1字，之後再校到去1000毫秒，咁樣佢就會比較慢啦。佢嘅點擊速率之後，工具商店都係一樣嘅，掛你想要嘅灑水器，例如我想要呢個 Master Sprinkler，就一樣擺去 No Stock 嗰度，再撳佢就得㗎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之後我哋另外一個連點器就係自動點擊器，連點器點擊助手，呢個係比較高級啲嘅。係點樣高級法呢？佢可以單點模式、多點模式。今次我哋揀一個多點模式，即咁開始。我哋校1秒。OK。係啦，之後我哋都係一樣撳呢個。你要掛種子嘅話，你注意啊。例如你可以掛好多唔同嘅，例如我去 Pepper Seed 去到 Amber Lily，咁我哋就要撳開始嘅右邊，即係好似2個圓圈嗰個掣，撳落去，佢就會開始錄製。首先點一個 Pepper Seed，點3下，之後再碌佢落去，點一下 Coco Seed，再點3下，如此類推。
之後我哋碌到去上面，去到呢個 paper sheet，咁就搞掂啦。我哋嚟睇一睇，我哋撳呢個綠色開始掣嗰個，碌到下面啦。寫到下面，係啊，啱啱再碌到下面改 Amber， 之後攞翻上去啊嘛。係啦，咁樣一個掛機裝置就搞掂啦。之後如果你哋要停嘅，要俾佢呢個裝置連點器停嘅話，咁你哋就撳個正方形嘅，咁就可以停啦。之後而家你同埋記得呢一個減號嘅右手邊，呢個係一個儲存掣嚟嘅，你可以儲存。例如我打掛種子，佢就會放喺你嗰個連點器一個儲存嗰度。咁我哋插下先。如果你要掛工具嘅話，咁都係同頭先一樣嘅啫，都係撳開始嘅右手邊掣。咁今次我想掛 Basic Sprinkler 去到 Master Sprinkler 嘅，一樣都係撳兩個圓圈嗰個掣啦。撳 Basic Sprinkler， 1、2、3。Advanced Sprinkler， 1、2、3。Godly Sprinkler， 1、2、3。Lightning Rod， 1、2、3。Master Sprinkler， 1、2、3。OK， 之後就係拉上去，再拉。OK， 你自己去調校你嘅，你去到呢度咁就搞掂啦，咁就可以完成啦。咁而家再睇一睇，係咪真係成功先？係啦，佢係成功嘅。你最好就測一測佢係咪成功。如果佢成功嘅話，咁你就唔使教佢；如果佢唔成功嘅話，咁你要教一教佢嗰啲位置啊，可能佢會有啲錯誤嘅。都係要儲存啦，否則嘅話啲用嗰啲連點器，咁你就冇晒你啲記錄啦。最後就俾大家睇一睇我嘅花園啦，我嘅花園就係咁樣啦。OK，有好多嘅豌豆啦，有最新嘅蜜蜂活動啦，有呢個 Amber Lily 啊 ，Mango Seed，即係呢度係藏咗一堆茄子、可豆，之後又有蜜瓜，之後又有Moon Blossom 呢個係咪？仲有 Moon Mango 係上一個更新嘅。OK。之後而家解緊一個任務，係啦，就係而家解到去 Apple 呢個任務，個進度係有啲慢，我喺度就喺度卡住咗。OK， 我希望今次呢個影片可以幫助大家。如果你鍾意睇嘅話，記得訂閱、like、share，我會盡快推出呢啲新嘅內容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